咁我叫阿 Jack 啦，咁我就係本室嘅攝影同埋舞室嘅創辦人啦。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就係點樣可以建立到自己嘅優勢喺工作方面咁樣。咁我就簡單咁樣介紹一下我係咩人啦咁樣。好，咁啦咁呢四位都係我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就係，咁我係一個細細個跳街舞長大嘅一個年青人啦。咁我細個嘅時候就由跳街舞開始，慢慢變成跳現代舞、跳作品。咁而家呢個冇頭髮嗰個呢，就係而家嘅我啦。咁我就由一個跳街舞嘅人，慢慢演變成為咗一個舞室嘅一個創辦人。咁同時係啦，我就慢慢分享我自己嘅故事啦。OK， 好，跟住。哎呀，等我陣啊，攞翻張貓紙出嚟先咯。OK， 好啦，咁我就其實今日主要係分享我自己嘅一個經歷啦，由我細個開始嘅一個經歷啦。咁細個嘅時候呢，咁其實都舞蹈呢樣嘢，其實好多人都係反對，包括屋企人一定係反對。咁所以喺16歲嘅時候，我已經俾屋企人拋咗出去，自己去返 part time。你想跳舞，我唔理你。你跟住讀書你要交學費，自己去揾 part time，自己去賺錢。咁16歲嘅時候，我已經俾人掉咗出去咁樣啦。跟住我都要去，跟住開始16歲嘅時候，只可以返到啲麥當勞啊、M 記啊，或者茶餐廳送外賣咁樣。咁就咁但係嗰陣時，因為我自己都想跳舞，但係我都要生活，所以其實我嗰陣時都 keep 住返啲 part time 去 support 自己，同埋我始終未讀完書，所以學費都係我自己要賺返嚟。咁我就由16歲開始至到去23歲、24歲度，我都係 keep 住有份 part time 去 support， 因為舞蹈始終係我想繼續做嘅一樣嘢，咁就所以我就一定要有份 part time 或者一份副業，咁去 support 到我自己。跟住我亦都由一個跳街舞嘅人，慢慢變成咗一個演唱會嘅一個舞蹈員，亦都由最 minor 嘅舞蹈員，最後我成為咗一個係演唱會嚟講，我係一個最高價錢嘅一個舞蹈員。咁就慢慢去到廿幾歲嘅時候嘅事。然之後我就經歷啦，由一個普通event嘅一個跳舞嘅舞者，慢慢轉型成為咗一個個人嘅一個藝術創作者。咁就係呢兩張相啦，係啦。咁我以前我係長頭髮㗎啦，而家就冇頭髮啦，係啦。跟住由一個藝術創作者，慢慢演變成咗一個真係創辦人。咁經歷咗啲咩呢？究竟 OK？好，咁就係喺大約1年前度，我就成立咗自己嘅一個舞團啦，叫做行者，亦都有我哋嘅第一個作品《坐望無名海》啦。咁就其實呢個係呢1年嘅一個好大嘅一個轉變啦。因為喺香港，其實你想 support 到自己嘅夢想，其實係一件好難嘅事情，因為香港真係無時無刻都好降級，亦都所有嘢都係好貴、好貴、好貴。咁但係如果當你哋有一樣嘢想堅持、想去做嘅話，你應該會係無論遇到啲咩困難都好，其實你都應該要繼續做落去。即使你返幾多份工，返啲唔中意嘅工，但係其實你係需要呢一嚿錢去 support 自己你想做嘅嘢係啲乜嘢。咁就大約上年度，我就自己創辦咗自己嘅一個舞團，亦都同一時間其實我都創辦咗自己嘅一個舞室。哎呀，sorry， 飛得太遠添，陣間再飛。係啦，咁樣啫。好，跟住但係去返現實層面嗰度嚟講，咁呢個係一個現實嘅課題啦。夢想其實係賺唔到錢嘅，咁點樣可以令佢實行到呢？其實需要一個燃料，就係金錢啦，係啦。
咁我就其實我以前嘅時候係有攝影嘅呢一個興趣嘅，但慢慢我都將我呢一個嘅興趣變成咗我第二份事業，而呢份事業可以提供到我原先想舞蹈嘅夢想，係啦，所以我覺得興趣唔係一件壞事。我覺得你有興趣，你應該覺得係好事，因為有好多人都係冇任何興趣，做翻個好普通嘅人，我會覺得咁樣。如果當你有興趣嘅時候，其實你可以諗一諗，呢件興趣都可唔可以 support 到我嘅工作呢？或者係呢個工作入邊，可唔可以揾到我嘅興趣，或者揾到我哋自己嘅獨特之處，而成為咗一個獨特嘅存在呢？咁樣，咁我就慢慢由一個業餘去玩攝影嘅人啦，咁大家都睇到啦，咁我會開始做一啲商業嘅嘢啦，商業嘅工作，幫人哋拍宣傳片啊、影相啊，跟住亦都係試過搭一啲綠幕，幫一啲大公司去拍一個好似都1個鐘頭嘅一段商業嘅影片，咁到當時都好誇張嘅規模。我自己其實都估唔到自己會有一日會由一個揸相機嘅一個細路仔變成咗一個係真係有好多器材搭晒綠幕咁大規模嘅一個控制嘅一個人，或者一個 leader 咁樣。所以我覺得興趣其實發展成事業係一個可以做到嘅嘢。當然我都自己由呢一個位置去到呢度，我都用咗4-5年嘅時間。但我覺得其實堅持做落去，你都可以慢慢壯大到自己。然之後，我都成立咗自己嘅另一個團隊啦，叫做基佬啦。咁顧名思義，其實我哋係一班揸住器材嘅一班人啦。咁我哋其實每一個人都係一個好中意攝影嘅一個人，係啦。而我哋就再相遇翻，聚埋一齊，跟住就成立咗一個團隊就拍攝啦，係啦。咁樣我哋慢慢由1個變成4個，再不斷增加落去。咁其實呢個拍攝團隊亦都而家都去到6-7個人咁樣，咁就我覺得跟住呢個基佬嘅呢個團隊就慢慢其實係 support 緊大家各自嘅一個夢想，或者將大家嘅夢想變成咗可以賺到錢，一齊去賺錢嘅一樣嘢。好啦，咁講翻呢個始終夢想現實嘅平衡啦，因為夢想賺唔賺到錢，我都會知道係好難嘅一樣嘢，係啦。咁始終我哋都要食飯啦，係啦。咁但係夢想同現實其實我哋需要嘅係攞一個平衡。咁我就 share 下我自己，其實我而家每一日嘅時間安排究竟係點樣啦。咁其實基佬拍攝咁其實係首要啦，因為佢會揾到我哋嘅好多資金，所以我哋其實如果想做一個夢想嘅話，我哋一定會考慮呢一樣嘢。我哋點樣有一個穩定嘅收入去，起碼俾自己生存到先呢？跟住就拍攝、影片剪接，跟住呢個係拍攝嘅嘢啦。但我本身其實我都係一個舞蹈員，所以其實我都會有一啲商業嘅演出。咁我都會去到演唱會啦，例如我前排我就自己跳完楊千嬅演唱會，之後再上一個就係陳慧琳演唱會，咁其實我都會去參與，然之後就教授自己嘅舞蹈課程、舞蹈班，咁樣去提供一個自己嘅一個收入。然之後就係舞室嘅營運。嗰個舞室就係我哋今次個標題有寫啦，叫做本室，咁就係一個舞蹈室嘅營運。跟住再將餘下嘅時間留翻去自己創作。好多人會因為前邊嘅呢一堆咁嘅嘢而去唔記得咗自己最後其實你想做嘅係呢一樣嘢，你自己嘅興趣。但係無可奈何，香港就係咁。其實香港人好辛苦，但係我想 share 嘅係，你遇到乜事情，你想創作，但係你需要金錢，需要呢一嚿嘢，但係你唔可以因為呢一嚿嘢而唔記得咗自己係邊個。OK，
但係呢樣嘢要自己保持一個初心啦，同埋你自己做嘅時間規劃要好好。OK，好，跟住去返工作同埋興趣啦。其實係咪工作同興趣真係要分得咁開呢？咁我自己係我會去攝影，但係我係咪真係當攝影就係我嘅工作，而唔係我嘅興趣呢？其實唔係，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影相，我中意攝影。咁我會喺工作入邊從中揾到自己嘅樂趣，亦都從中揾到自己嘅獨特性係啲咩？過往中意我攝影嘅人，佢覺得我同平凡嘅攝影師唔同，就因為我會揾到好多好有趣嘅鏡頭啊、畫面啊，或者我同佢溝通嘅時候，我唔係咁死板咯，我會同佢好似朋友咁傾偈，或者有時一啲工作，例如拍影相啊 video，我都會同佢好似一齊去傾下 idea 咁樣，咁有來有往，其實大家就好似一個朋友咁樣去傾偈，咁我就可以喺工作入邊揾到自己嘅獨特性，亦都因為我係跳舞或者我係藝術創作者，所以我會喺攝影嗰方面就會揾到自己獨特嘅一個存在。例如，如果你係做一個普通嘅茶餐廳嘅一個人，但係其實你個人係好中意講冷笑話，或者好中意同人傾偈嘅，咁其實呢個就係你嘅獨特性。你會喺工作入面揾到自己開心，亦都啲人客或者你嘅員工，佢會好記得你嘅存在。咁就係金錢我又收到，但係自己嘅尊重或者存在亦都攞得到。跟住睇下一個。OK，所以我哋要盡量要將我哋識得嘅嘢去組合，唔好覺得 A 就係 A，B 就係 B，係啦。其實好多嘢都係當 A 加 B 或者1加1加埋，佢有時唔係等於2，係等於3。但係呢個因為每個人佢自己嘅興趣或者嘅工作都唔同，或者你興趣有幾種嘅，但係有冇思考過將你幾個興趣加埋一齊會係啲咩呢？可能嗰個就係你自己，你嘅存在就係佢，就係呢一樣嘢。但係呢樣嘢係要需要自己去慢慢去思考，亦都唔需要跟其他人佢過往做過嘅嘢，諗一諗自己其實中意啲咩。可能我中意玩 IG 嘅，但係同一時間我係好中意講嘢嘅，咁會不妨喺 IG 度開一啲 post 係你 share 自己講嘢呢。咁呢個就係你自己。可能自己中意又玩 IG 又中意講嘢，即係中意同人分享啦。但係可能你好中意唇膏嘅，咁就喺 IG 度 share 自己中意唇膏。咁其實呢個就係你自己啦。你唔需要模仿人哋做啲咩，不妨諗下自己中意做啲咩咁樣。OK，咁我自己啦，咁呢度有2張相啦。其實呢2段係片嚟嘅。咁呢個呢，就係呢個係我啦，係啦。咁呢個係我哋舞蹈嘅一個片啦。咁呢個亦都係我自己排嘅學生嘅一個 video 作品。咁我係一個跳舞嘅人，我亦都係一個攝影師。然之後我會幫自己去拍啲舞蹈片，將我攝影嘅嘢、學到嘅嘢同我舞蹈嘅融合。咁我都播一播片俾大家睇下咁樣。OK， 我哋睇一睇呢一段先啦。OK，咁呢段片係我哋舞團嘅一段宣傳片啦。咁係壯遊無名海嘅一個宣傳片啦。咁等我陣啊，係啦。咁壯遊無名海宣傳片啦。咁我都係用翻自己認識嘅嘢，加埋我自己對藝術創作舞蹈嘅嘢去結合嘅一段 video 啦。跟住我哋仲有另一段片嘅，呢段比較長少少，
啫，我哋都睇一睇啊。咁呢段片我都介紹一下，係一段真係藝術嘅舞蹈影片。誒，冇聲添，等我一陣啊。誒，有啦。OK，我哋唔好再睇啦，再睇我驚我睇到夠鐘啦，太好睇啦。OK， 全螢幕喺邊啊？睇下先。Ctrl L，得。OK， 好，咁我哋又翻返嚟啦。咁頭先嗰段 video 啦，咁其實都係我自己去排，我自己去拍，我自己去剪。咁其實我就將我舞蹈同攝影兩個嘅技能加埋一齊，從而去令我成為一個獨特嘅存在。咁呢個都係一個將你一啲擅長嘅嘢、熱愛嘅嘢，就思考下點樣將佢組成埋一齊咁樣。我哋睇一睇。OK， 好。誒，原來呢張 slide 擺得太後啊，對唔住。好，跟住去翻今日個題目啦。本室，我係本室嘅創辦人，我亦都係行者嘅團長，我亦都係基佬攝影團嘅團隊嘅 leader。所以其實我係有3份職業、3個身份。本身係一個攝影藝術工作室，咁呢個就係我哋開幕時候嘅嘢啦。咁其實我有時都會思考下，我係一個跳舞嘅人，我亦都係個攝影師，我點樣將佢結合成為存在？跟住我就作出咗呢個決定，我直接開辦一個咁樣嘅地方，去提供呢一個多元或者包容嘅一個地方。咁就係本室去成立。然之後咁好多人都會問我嘅問題就係，其實我咁多個身份係咪真係好事嚟嘅呢？我就覺得，即係我係一個 slasher 啦，我係一個斜槓族啦，即係解釋就係有好多唔同嘅工作同一時間，或者我好多個唔同嘅身份工種嘅嘢，係啦。咁好多人都問我，咁頂唔頂得順，或者處唔處理到？但係會唔會每一樣嘢都係唔鹹唔淡咁樣呢？我覺得而家呢個香港嘅時代其實係正正呢樣嘢出現先係，因為香港而家呢個時代呢樣嘢出現先係正確咯，唔係以前嗰個年代。以前個年代會比較就係一份工完啦，但係而家香港我認為唔合適啦呢一樣嘢。我覺得香港而家嘅時代，因為佢太過精彩，太過多嘢發生。如果你想喺個香港入邊再揾到自己獨特或者活得精彩嘅話，其實你都可以嘗試去做一個 slasher， 或者唔好話嘗試嘅，應該話你想做咩你就去做啦，唔好介意其他人嘅目光。例如可能係你又識呢樣，你識少少，無啦又做呢樣嘢，做下又放棄做第二樣。我覺得人你唔去嘗試嘅話，你唔會揾到自己係啲咩都要試咗先，失敗咗唔啱唔做咯，揾下一樣嘢。但係好過你唔去嘗試啫。跟住Q&A sorry 係啦。然之後，我會覺得如果你認識好多唔同嘅嘢，其實呢個都會成為咗你自己嘅一個優勢。
因為其實好多嘢都係你識寫呢樣嘢 OK，但係如果你識第二樣嘢，呢樣嘢其實係幫到你上一樣嘢，所以唔好做一個即係多啲去學習，多啲嘗試新嘢，其實係不斷去令自己個人生不斷再精彩落去。好嘅，然之後咁最後其實我自己都係會想帶出一樣嘢啦，就係好總結就係你要將你擁有嘅技能變成你嘅工作呢樣嘢，跟住第二樣嘢或者話你將你擁有嘅技能或者興趣去再尋覓一個你感興趣嘅工作。第一個係你創造工作，第二個就係試下用你個感興趣嘅技能或者興趣去揾一份工作係合適你。跟住或者第三樣嘢就係試下喺你嘅工作入邊尋找到屬於你自己嘅獨特性係啲咩？有時你覺得份工作好悶、好悶、好悶，因為其實你唔啱，你唔適合，或者你揾唔到自己嘅獨特性係啲咩？你嘅存在好似可有可無咁。放我而家，我所有嘅工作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我會值得去忙，因為我知道呢份工作對我嚟講，我好重要呢份工作，或者我好中意，或者我興趣根本就係喺呢一度。但係我有時都會慢慢做下會開始反感，有啲唔想做呢份工作。但係我都會同自己講翻，其實原先我係中意，我會揾翻個興趣或者揾翻個獨特性出嚟。如果唔係啊，慢慢就會開始遺忘咗原先自己個初衷，然之後慢慢就會唔中意呢份工作，然之後就會走。所以我覺得一份工作如果留得長與短，其實都係視乎你自己，你喺嗰度你揾唔揾到自己一個獨特性，揾唔揾到自己存在價值。我覺得可以試，即係話唔會話做下，我唔記得我唔中意啊走，好似自己錯咁樣。其實你冇錯，唔啱你咪離開咯，揾第二份咯。所以我覺得，但係我覺得你 keep 咗啲 action。不斷去尋覓，最終一定揾到一份你自己中意嘅工作。雖然我自己係又跳舞又舞蹈又開舞室，好似好夢幻、好夢想咁嘅職業，但係其實佢都係一份工嚟。我覺得冇乜分別，我都係打工，我都係要賺錢。係咪好多錢？唔係。但係我自己中意呢一份嘢，所以我覺得同大家一樣揾份工賺錢係應該要啦，我點都要賺錢㗎啦。但係就不妨試下揾一份真係自己覺得中意嘅工，或者我覺得我識嘅嘢可以喺呢度用到出嚟咁樣。OK，咁好快就到 last 啦 Q&A。咁呢度啦，呢3個 IG 嘅 QR code 啦，其實就係I'm gay 基佬嘅 retail 嘅 IG 啦，咁呢個係我本人嘅 IG 啦，呢個亦都係我舞團嘅一個 IG 啦，咁大家可以都係睇下我3個 IG 裏邊嘅嘢。